又嚟到時事橙嘅時間啦，沉默是金，新奇是橙。面對世界嘅改變，唔使下下都沉默，唔敢出聲。有時可以嘗試用新奇嘅角度，就可以產生新奇嘅味道。所以我話沉默是金，新奇是橙啦。好啦，咁啊，歡迎我嘅嘉賓主持，我嘅好朋友黃獎。咁啊，歡迎埋我自己啦，余家強。咁啊，年尾年頭啦，跟住有農曆新年，咁啊，枕住就好多地方啊，有冇去旅行啊？今年唔諗住，係好多嘢玩，係啊！啱啱彭博啊，一個外國好著名嘅通訊社咧，就選出2026最佳旅遊目的地25個 quota， 好奇，真係好奇。有幾期咧就係排第一嘅，講俾你聽，真係講俾你聽，即係講都諗唔到，都要講埋俾我聽啊！就係叫做講埋俾自己聽，就叫做巴雷亞爾。即係我只可以想講咧，就係彭博嗰啲即係投票嘅朋友咧，啲常識咁好嘅咧，係咯，咁啊真係常識嚟㗎。呢個唔係常識啊，呢個直係冷知識嚟㗎啦。咁係咯，喺邊度嚟嘅咧？呢個巴雷亞爾咧就係一個阿根廷一個好寧靜嘅村落。哇！呢個排第一啦！嗱，彭博社選出2026年最佳旅遊目的地就係阿根廷嘅巴雷亞爾。我當時即刻會諗，佢馬上就會好唔寧靜嘅。係根本踩爛咗人。冇錯，應該係嗱。繼續數落去都好驚㗎。嗱，跟住數落去咧，呢個咧有一個熟悉啲，呢個意大利嘅薩丁尼亞。OK， 我算啦嚇，算熟悉啲啦。咁啊，非洲嘅加蓬開始腳，唔知咩嚟。哈薩克嘅阿拉木圖，咁我聽過嘅，但係我唔知佢做乜咧又係。印尼嘅羅地島。咁都唔好再數落去啦。咁不過定啲嚟就啱啱咧就係應該咁講，最奇係奇在咩咧？冇日本，係咯，冇日本嗱，冇日本冇京都嗱，呢個所以咧一陣間我哋都要討論下呢個彭博究竟呢個係一個乜嘢嘅統計嚟嘅。京都我記得印象之中係好多年都被選為世界最佳旅遊城市嚟嘅。京都唔使解啦，因為真係又方便又金嘅嘢都係啊！大家又都係睇啦，咁講又都係睇。咁啊冇日本冇京都，咁啊已經非常之出奇啦。咁啊，我覺得可以反映就係其實原來即係呢個我當彭博係代表一個比較歐美啲嘅口味啦。即係反映啲鬼佬咧，其實可能都係佢哋都係中意探索，係。中意嗰種去嗱，我覺得整體嚟講就係佢中意去一啲佢哋冇去過。係啦，就係探索，冇錯。所以佢成日人哋個標題係冇標錯㗎，係2026最佳嘅目的地，係即係2026年你最應該去。係而家係講一個時間性，可能一個啱啱，甚至乎頭先我哋講嗰個噏唔翻嗰個名嘅叫巴雷亞爾咧，可能都係啱啱大家啱啱發現，好似一個新嘅世外桃源。佢話俾佢講得冇錯，2026係最佳嘅，到2027咧嗰度就唔佳嘅啦，因為佢踩爛咗。係啊，即係好容易變咗條街都會仆親啦，就變咗最咩街啦。anyway 真嘅喎，但係呢個諗法或者呢個方向可能係真係好正確嘅，即係旅遊就係應該去探索新嘅嘢啊嘛，去探索新嘅嘢或者享受一個leisure 咯，唔係我覺得佢呢個 list 咧，嗱第一件事我就香港冇份咁，係香港冇份呢個係講定算啦，講定先啦，大家唔使諗香港排第幾係冇。我覺得嗰件事就係如果你人生冇去過10次8次旅行咧，即係唔好去過10個8個國家旅行咧，咁你唔好睇呢個 list。冇咗啦，呢個 list 係都可係你去咗好多啦。跟住咧，你覺得我想揾一啲我冇去過，甚至冇諗過去嘅地方，我就俾一個 list 你。其實我講得仲極端啲啦，如果你人生你冇去過10次8次京都咧，你都可以唔使睇呢個 list。係啦，不過咁即係但係對我嚟講呢個咁嘅統計或者呢個咁嘅調查咧，都好有意思嘅，都係一個暮鼓晨鐘嚟嘅。頭先我又唔覺意都講漏咗嘴啦，係啦，即係我哋都香港人真係。可能真係甚至乎可以咁講啊！太過喜歡去日本啦，太過喜歡日本啦。所謂嘅翻鄉下，我其實我唔贊成講翻鄉下呢句嘢，好難，好難頂。咁點解唔真係呢個彭博呢個就另一個極端啦？即係可以開放下自己個眼光，喂，真係去發掘啲新嘅嘢，或者去 leisure 下享受下。咁啊，順帶一提啦，啱啱過咗嘅11月2025年嘅11月，咁啊按年統計，香港人去日本嘅數字係跌咗嘅，就跌咗8.6%都唔少啊！係都唔少喎。咁我哋受咩啊嘛？受中日交惡影響啊嘛，啱㗎，唔係淨係內地人去少咗㗎，我哋香港人都去少咗8.6%啊，係嘛？我以為係受呢個咩7月末日嗰個影響，大家少咗。7月末咗日啦嘛，抹完啦嘛，咁而家11月啊嘛，咁啊所以有幾個月11月一定係受呢個民族大義，受呢個中日交惡影響。有幾個月唔去咁解啫。咁又係喎，可能係咯。咁啊，頭先都講咗啦，咁啊。25名裏邊咧咁啊好有趣，因為我第
次第一手睇嘅呢手資料咧，都係中文資料嚟。點解係會係中文資料咧？就係因為咧咁啊，台灣方面啊表示很高興啊，因為台北就都排到第24，所以佢哋可能先報呢條新聞出嚟。係啊，佢冇份佢報入到第24，咁啊。香港就真係唔好意思啦，真係冇咁啊！你唔好話嗰個統計即係嗰個統計客唔客觀啊，或者有咩標唔標準嗱？某程度上佢幾唔標準嘅，即係你咁 exactly 到阿根廷一個小村落，佢又計係一個 point， 成個美國德州佢又計係一個 point 喎。咪德州呢件事我又有啲諗唔明，即係你成個歐洲個國家咁大㗎，一來佢大啦，二來去邊度旅遊咧？去睇咩啫？你去德州，其實我一路都心目中啊，德州冇乜景點，去做牛仔咯，牛仔都冇啦，牛仔係當年嘅事啦，去睇啲牛仔博物館嘅啫。係你去咪睇啲牛仔館？OK， 佢啲牛仔與印第安人嘅文化。但係我諗佢又唔俾好多你睇嘅啫，佢有幾衰佢講少少嘅啫嘛。即係最主要係嗰種大細唔平衡啊，大到一個德州咁大，細到好似一個叫做巴雷亞爾嘅小村落咁，佢又計一個。咁啊，但係都係講嗰句啦，佢列出25個名次出嚟，咁啊話多唔多，話少唔少，咁啊真係好遺憾啦。東方之珠，我哋成日都話要推廣旅遊業嘅香港係冇份嘅，即係呢個真係好遺憾。我覺得個原因當然我哋有啲地方要改進啦，但係我覺得佢最大嘅原因係咩咧？就係佢哋投票嘅人覺得嚟過，即係對佢嚟講係嗱呢個地方唔係對佢嚟講好新鮮啊，係，所以佢要揾一啲比較新鮮，甚至我可能係要撩楞少少。你諗下，佢會揀維也納唔揀巴黎嘅。即係佢有啲幾即係維也納都唔要撚啊，但係佢都冇巴黎冇羅馬，係啊，咁係嘅，即係佢要巴黎同羅馬我就唔揀啦，我揀維也納咁。咁啊，另一樣嘢我覺得都幾有，即係調翻轉頭可以當係一個教訓咧，就係佢哋而家可能真係所謂旅遊，而家成日都講話要深度遊，我哋講就識講喎，但係做唔好似做唔到啲咩出嚟，唔係好夠。而家咧你呢個統計或者呢個調查咧研究出嚟，你就睇到大家係真係好中意去探索啲新嘅嘢。香港嘅旅遊業咧，可能仲係停留喺食買玩。係啦，食買玩咁，但係你唔好忘記啊！即係香港嘅幣值咧，即係都唔知係好事定係壞事咧。香港嘅幣值都堪稱係全世界最高。我哋掛，即係你掛咗美金啊嘛，因為你仲叫大家去嚟呢度食購物天堂，嚟呢度買。我想講購物天堂呢4個字咧，大家就真係要留心下。即係你諗下，以前我哋大家嚟買名牌，咁佢都仲係購物天堂。係，但係其實而家整體名牌嗰個需求量係冇咁大噶嘛。終於都係啊！即係大家唔係真係要嚟追名牌，一來二來咧就我哋幣值貴咗嘅話咧，即使你嚟買名牌啊，咁都好似貴咗啲嘅。係啊，咁所以叫人嚟買嘢咧，即係純粹買嘢咧，就可能唔係真係咁有競爭力。玩咧就都，我覺得玩係 OK 嘅，因為香港有好處啊，地點即係嗰啲景點集中啊嘛。我可以同時玩好多嘢，即係同一日我可以去好多個玩嘅地方。同埋咧玩有陣時咧，我係唔介意貴啲嘅。買嘢咧我會格價，玩咧你冇得格，即係你冇得格話啊！大家都係去同一個主題公園，咁香港嗰個咧就會貴過上海嗰個，又貴過咁梗係啦。我哋未必會計呢啲，因為唔係蘋果對蘋果啊嘛，我哋唔使對啊嘛。咁所以基本上我係買一個 experience。咁而呢啲嘢咧，我覺得我哋即係如果你話我幣值貴咗而導致到佢要多啲考慮咧，其實個機會唔大嘅。係啊，佢俾多啲錢冇所謂，因為嗰樣嘢我去第度玩唔到。係。咁你就要俾多啲嘢佢玩。我話我哋香港即係可能咁耐以嚟都仲係停留喺呢個食買玩呢樣嘢，就係又係啱啱你睇到呢個彭博呢個調查，你又可以即係反思翻一件事就係，喂，即係原來人哋都已經去緊一個叫做所謂深度遊啲啦，或者係即係所謂叫做要享受 leisure 嘅時候，我哋嗰種即係高度嘅商業化、高度消費化、高消費或者我講得白啲。通俗化、庸俗化啦，可以咁樣講嘅消費啦嘅潮流。台北入選咧，其中一件事都係因為佢啲食物吸引佢。係，但係我有個睇法嘅，就係其實台北嘅食物嘅種類咧，其實冇香港咁多嘅。係，但係佢專係佢可能佢係話俾你聽，我有一種特色，你嚟到呢度咧，我淨係食呢種特色。食完咗之後，你就了解咗台北啦。香港咧，你好難話俾佢聽，你嚟香港食咩嘅，你叫做了解咗香港。我哋覺得好似好多，但係正係因為有時太多咧，係啊，唔知講咩好。即係嗱，如果我嚟一個短 trip，跟住咧，就我當我有個朋友啊，佢嚟一個短 trip，我要帶佢去食一個好有香港特色嘅嘢，嗱，連珍寶海鮮舫都冇咗啦。咁有啲乜嘢係好有香港特色咧？
不如你嚟耐啲啦，我帶你食多幾樣嘢。咁嗰個 experience 係好噶，我覺得唔係唔好嘅。係即係佢嚟10日，我10日都食唔同嘢，哇！我一定得。係，但係咧，真係得喎，係真係得。係啊，但係如果你嚟3日咧，咁我就唔知揀邊樣好啦，因為我真係好多嘅，即係冇一個超級勁嘅，但係就樣樣都勁咯。咁台北個 case 就比較特殊啲嘅。頭先你一開頭嘅時候講咗個 point 可能好啱嘅，就係對啲歐美人士啊嚇，我哋或者講得白啲叫做鬼佬啊，就係可能仲有一種好奇啲，即係至於我哋即係東方之珠就比較叫做熟悉啲，可能已經去過啦。佢東方之珠咗好多次咯。第二樣嘢咧就係即係其實即係如果就算去台灣，你話即係基於探索嘅理由都唔應該去台北啦，唔好講，不過唔好講啦呢啲嚇。我哋熟悉嘅地方，我哋就識得捐窿捐罅啦。因為第二樣嘢咧就係頭先你講食嗰度好啱嘅，第二樣唔好講就係。可能台灣嚇喺台北有啲嘢真係唔及我哋香港咁多，但係佢個夜市係精彩過我哋嘅，淨係講夜市啫。我哋又好似喺夜市方面啦，我唔單止冇進步，有啲退步添。係啊，嗱，你去台北嘅夜市，嗱台北嘅夜市其實都已經叫做唔係最撩楞噶啦，但係你感覺上嗱，至少可能因為我哋外地人，所以容易覺得被開心啲啊嚇，距離產生美。但係我哋覺得去台北嘅夜市咧，嗰啲嘢係 handmade 啲嘅。係 handmade 啲嘅，好似有風味啲嘅。香港咧對唔住啦，開幾多個夜市都好，去到咧你都係買嗰隻 OEM 燒賣嘅啫。燒賣啦 ，OEM 其實我覺得佢仲有，係啊，你覺得啱。但係其實我哋以前係多啲特色嘢，係而家係有啲退步。我覺得，即使我哋夜晚去廟街都多嘢食嘅，但係你話好似翻以前嗰種風味咧，而家就冇乜㗎啦。更唔好講大地。係啊，我哋即係大地呢件事，我諗而家啲年青人淨係冇咗呢個記憶㗎啦，應該。嗱，話俾你聽，其實咧樣嘢都係，我覺得都係同呢個所謂高度商業化係有啲相關嘅，就係點解台北有啲嘢，台北夜市有啲嘢食，我哋香港冇得學或者冇得跟咧，就係你會發覺咧，台北嗰啲夜市咧，食嗰啲嘢咧熱辣辣嘅，或者係精彩即係精細啲嘅，咁你咧要食得慢啲，係啊。香港唔係㗎，香港佢最想你快啲掉低錢，拎住走 take away， 所以咪燒賣咯。係燒賣，喂，易搞，俾錢直頭串好晒添嘛。跟住你唔會阻住佢做生意嘛，你拎住就走。你台北唔係喎，哇！你台北你去食過嗰個鴨肉片，你慢慢做，你慢慢做，咁你做唔到生意。台北個感覺係咩？佢嗰個小販真係小販嚟嘅。係香港嗰啲咧，佢好似係小販，實情佢係工廠。冇錯，佢飾演嘅啫，係啊，佢係飾演嘅，即係 OEM 係咯，代工年代咁啊。希望香港嘅旅遊業都即係反思下啦，即係當然啦，都係嗰句啊，我同阿蔣個睇出嚟嘅結論就係呢個結果係有啲驚人嘅，亦都可能未必咁客觀，但係有指導作用，有指導性就係反映到即係至少係所謂歐美人士嘅嗰種旅遊口味都同我哋心目中可能有啲啱啱相反咗，咁啊，唔係好一樣。希望香港嘅旅遊界尤其是江文慧小姐。就多啲反省啦，由江文慧關事，旅遊界代表嚟㗎，旅遊界議員代表嚟㗎。而家江文慧小姐啲英文又好 ，OK，唔係好似我咁睇二手資料。好，咁啊，多謝大家，多謝江文慧。